大家好，我係 Miko 姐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幣圈奇蹟 Miko。咁咧今日咧就係會同大家講咧就電腦掘礦，不過呢個咧就唔會用 CPU，都唔會用 GPU，係會用你個上網嘅流量同埋你上網嘅資源嘅。所以咧就會你之前都見到咧我掘草嗰度咧都會有一筆利用嘅，因為咧就係已經派咗錢㗎啦。咁而家都見到繼續咧有得掘。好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咧呢個咧就係相啦，咁咧就會睇到咧我係喺掘草嗰度咧都玩咗一段時間啦。咁之後咧佢就會派個 airdrop 俾我啦，就會大概咧214.5粒俾我。雖然唔多，但係都係一個被動收入嚟嘅。大概134U 左右啦，就俾咗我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即刻買咗佢。跟住之後買咗佢之後咧，就係做儲備或者係再做投資嘅。所以咧，我就會去向大家介紹呢個掘草嘅程式。咁咧呢度咧，你會睇翻咧掘草嘅版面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掘咗一段時間，咁你就攞啲利潤出嚟㗎啦，已經。所以而家我就繼續都係去掘啦，睇下之後又攞到幾多錢啦。咁而家教大家註冊啦。首先樓下有條 link，首先撳入去，跟住之後咧就註冊翻呢個賬戶。註冊完之後咧，咁就登入翻啦。跟住之後你會見到呢度有個 connect 嘅 network，撳入去啦。然後之後咧，我哋咧而家就講解下去用電腦 download 而用呢個程式㗎啦。首先撳 desktop， 然後咧你就會見到咧有得 download 啦。之後咧你揀翻係 Windows 定係 Mac 機啦。之後咧就會有啲 set up 咧要教你點樣去 set up 同埋點樣去裝嘅。如果裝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掘㗎啦。如果你話唔想喺電腦嗰度裝一個程式，冇問題，可以撳翻 network， 之後咧就用翻空嘅瀏覽器，咁咧就撳入去個空嘅 extension 啦，之後加入翻個空入邊，然之後新增呢個擴充功能，你就會見到空呢個擴充功能已經加咗入去啦，就可以掘礦啦。而呢個掘礦唔會影響你平時用電腦嘅效能嘅，所以你可以一邊去掘礦，一邊去用電腦都冇問題嘅。希望大家喺呢個掘礦嗰個旅程賺多啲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短片嘅人，麻煩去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同 comment 啦。